大家好，歡迎翻嚟 Do's Channel。今日我又帶大家嚟最好食嘅雞白湯拉麵。咁啊，事情係咁樣嘅。咁咧，曾經有位友人咧同我哋講，呢間雞白湯拉麵係佢喺多倫多食過最好味嘅雞白湯拉麵。咁我哋就嚟搬屋啦。咁咧啲廚具嗰啲已經收起晒啦。咁咧就揸個車過嚟，揾咗差唔多半粒鐘嘅車位咧，終於停到車。然之後咧就嚟到呢度門口試下啦。今日咧就係星期六嘅夜晚，但係咧就冇排隊喎。咁咧我哋又入去睇下究竟有咩好食啦。咁我哋已經入到嚟咧，咁咧其實間鋪頭唔算好大，咁咧啲位咧都係比較細嘅，成間嘢咧嗰個日式嘅感覺好重。我記得好多本地人咧，佢哋係食飯嘅，佢哋唔係食拉麵。咁但係睇落去咧都好似唔錯。咁另外咧，我哋見到咧有呢個 combo 啊，咁睇下咧會唔會抵啲啦？佢兩個人咧兩個拉麵，再加兩個小食，加兩罐嘢飲咧，都要46蚊啦已經。combo 入邊咧喺呢度有啲細嘅 statement 嘅，咁咧就係話你一定只可以揀 signature 啦、original 啦、red spicy 啦、black garlic 啦，同埋 vegetarian 嘅款式咯。咁就冇老婆最要嘅鴨油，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分別咁叫啦。咁咧係一個飯咧 Donburi 咧，咁就16蚊啦。一個拉麵咧就係16蚊至到20蚊不等。最出名就係雞白湯醬油拉麵，然之後咧仲有呢個鴨醬油拉麵，跟住另外嗰兩個就比較普通啲嘅，就係黑蒜油齋拉麵同埋呢個紅白素食拉麵啦。咁呢度咧終於俾我哋見到拉麵鋪咧係有替肉食嘅。平時喺downtown食嗰幾間拉麵咧，佢都冇替肉，就要你重新咧再叫多個碗嘅。咁呢度咧就有替肉可以叫。咁唔知係咪可以叫到一半就叫咧？因為佢同啲 topping 一齊，仲有4個唔同嘅拉麵，就係分別係 signature 啦、original 啦，同埋 trophy。另個名叫 truffle 啊，松露叫 truffle。係咪 truffle？sorry， 有個 truffle 啦，就係松露拉麵，同埋一個豬嘅湯底啦。雞白湯拉麵配牛當醬，我咧聽到真係皺晒眉頭。咁啊，仲有前面嗰幾間咧係仲有期間限定拉麵啦，後邊咧就係好難食嘅紅菜頭。咁所以咧而家眼花繚亂喎。咁我哋叫咗啲咩咧？陣間就同大家講。A few moments later，咁我哋最終咧就叫咗一個招牌雞白湯拉麵，一個鴨油醬油拉麵，同埋咧一個炸雞。咁啊炸雞咧就最先嚟到，咁啊正宗嘅日式炸雞啊，就配呢個沙律醬。咁睇落去咧都幾酥脆嘅，但係都幾貴，8個款咧就3嚿，計埋稅同埋 tips 嘅話咧，差唔多一嚿雞咧就3-4蚊。除咗有俾呢個沙律醬之外咧，仲有俾啲味噌、辣味噌。試一試下辣味噌，都幾辣㗎，係咪俾你溝埋之後撈嘅咧？我都唔係好清楚。先試一個就咁點呢個沙律醬，算係皮冇咁厚嘅日式炸雞喎。因為正常咧，日式炸雞會整到個皮都幾厚下，好脆身。佢呢度咧雖然係脆，但係咧又個皮唔算厚啊，咁所以食落去咧就冇咁膩。咁當然咧就失去咗一少少日式炸雞嘅特色啊。咁咧其實加辣味噌咧，其實就唔係好覺。咁總括嚟講咧，大家就普普通通咁樣啦，冇乜特別。咁我哋說時遲那時快咧，個拉麵已經到咗啦。咁先嚟嘅咧就係老公嘅雞白湯拉麵啊。咁上面咧分別就有溏心蛋、雞肉、豬肉、炸蒜頭啦、洋葱碎啦，同埋一堆唔知咩嚟嘅蔬菜碎。之後就係到我嘅鴨油拉麵啊。咁上面咧就有紫菜、煙鴨胸、名門卷同埋洋葱碎。拉麵嘅樣咧，大家都睇咗啦。咁我哋咧先試一試個湯。唔知咩嚟嘅菜，菠菜好似係，佢都算濃，但係咧仲未去到香港食嗰啲咁濃。但係嗰個雞嗰個味道唔算話好出啫喎，我覺得。咁啊，試埋老婆呢個鴨油醬油拉麵先，就係食到鴨油溝咗醬油嘅味道，但係又唔可以話係特別驚豔咯。無論係雞嘅湯底或者鴨嘅湯底咧，我都只可以講係好味，但係咧未去到驚豔。講一講佢嗰個配菜有啲迎合多倫多嘅口味。第一佢有啲唔知咩嘅菠菜啦，第二咧就有洋葱。我係從來冇見過拉麵入邊咧係有洋葱。咁最後咧就係我哋係叫咗粗麵嘅，但係咧佢呢個嘅粗度喺日本拉麵嚟講真係叫幼麵。我已經想像唔到咧佢幼麵係咪好似蝦子麵咁幼啊嚇？呢個粗度嘅話咧喺香港或者日本絕對係叫幼麵嘅。有鹼水味。有鹼水味啊？咁大劑啊！食完之後跟住你吐啖氣有鹼水味。
但唔算話好重嘅。咁啊，試下撈埋嗰啲配菜一齊飲下個湯啦，都係冇乜特別，反而咧係有啲破壞咗佢嗰個雞白湯嗰個精髓，因為佢嗰啲葱啊、蒜啊、洋葱啊，呢啲都係幾重味嘅嘢嚟。我個人覺得咧就唔係幾夾。至於麵咧就係製式麵啦，咁其實咧又唔係好掛湯。咁鹼水味咧其實就喺我呢碗啦，就唔算話好重，亦有可能咧係因為咧我碗湯咧佢又有蒜又有葱又有嗰啲其他嘅味道咧，將佢嗰個鹼水味蓋過咗都唔定。總括嚟講咧，呢個麵咧都唔係話一個出色嘅麵啊。咁啊試一試個溏心蛋，溏心嘅熟度咧係完美嘅，表面嘅色水咧都顯示咗咧佢係有浸過嘅，但係咧內河個汁本身個味道就唔係好夠，亦都冇話嗰啲咩酒香味，同你自己喺屋企浸一陣其實係差唔多。我嗰碗嘢咧就除咗啲鴨肉啦，跟住有紫菜啦，跟住有洋葱啦，有個名門卷啦，同埋有少少呢啲京葱，因為佢個味好重。咁但係咧，佢個湯我覺得係好 creamy 嘅湯嚟嘅。飲呢個湯咧，我又唔覺得佢有啲味精喺入邊啦，係好順滑，可以容易入口嘅嗰種湯，又唔會話係好暴力、好重味精嘅嗰種啦。跟住咧，我本身以為咧，佢嗰啲鴨肉咧係煙鴨胸嚟，因為咧睇佢樣咧，其實都好似一塊煙鴨胸，只不過燒得唔係好好。但係當我頭先咧試咗半啖之後咧，佢好 amazing 咯我，因為佢唔係煙鴨胸嚟，佢係真中式菜館你會食到嗰種鴨肉咧，佢入邊係有嗰種好香嘅鴨鬆嚟嘅，就同平時以前香港食嗰啲 cheap 煙鴨胸真係好唔同。所以除咗佢有嗰種好香嘅鴨鬆味之外咧，佢食落去唔會話好肥膩咯，所以老公應該都容易接受。因為老公係個唔食煙鴨胸嘅人，就俾老公試下啦。我需要對老婆嘅評價作出修正啊！佢呢嚿嘢咧雖然唔係煙鴨，但係絕對係醃製過嘅，但係可以講話係好味嘅。食到而家為止咧，佢個鴨肉咧係俾佢一個驚喜我嘅。講完老婆嗰個鴨肉咧，都講下我嗰碗嘅肉啦。咁咧佢有兩片嘅，一片咧就係呢一個隻燒嘅豬啦，成件事係順口嘅。佢中間呢度咧係瘦肉嚟嘅，旁邊咧兩個係肥肉嚟嘅，但係食落去咧唔膩，加上佢有隻燒咧夠晒香嘅，所以呢個肉係幾出色嘅做得。另外咧，一睇就知道呢個係雞胸肉啦，不抱期望地試一試，就係一塊好嫩嘅慢煮雞胸肉咯。咁啊，但係你話有咩特別味道啊、特別香啊、特別調味啊就冇啦。咁但係咧，真係值得詬病嘅咧，佢呢度咧個湯同埋個麵嘅份量咧都係偏少。即係如果你要我講嘅話，頭先老公嗰個雞胸肉咧真係一個好普通嘅慢煮雞胸肉，冇特別。而呢個叉燒咧，佢嗰個隻燒味係幾香嘅，除咗側邊嘅肥肉之外咧，佢中間咧係全瘦肉嚟嘅，咁所以就唔似得香港嗰啲拉麵鋪咁咧咁肥，因為香港啲拉麵好肥肉咧，我哋係撩中間啲瘦肉，整到出邊啲肥肉全部掉。有呢個嘢就唔使浪費，可以食，係幾好嘅。因為我個碗咧本身係冇雞蛋嘅，咁我就得兩片紫菜，咁我就攞咗個紫菜同老公交換隻雞蛋，咁所以咧就等我試一試個雞蛋。除咗個溏心熟度係幾好之外咧，佢好似冇醃過呢隻蛋，咁就有少少失望啦。對於隻蛋，對於拉麵鋪嘅溏心蛋咧，我係中意嗰啲有醃過啦，跟住溏心熟度又好好嘅嗰種。咁呢一隻蛋除咗熟度係好好之外咧，佢完全冇醃過就失色咗啲啦。咁老公話碗麵嘅份量有啲少，我覺得對於女仔嚟講啱啱好。講漏咗我碗嘢咧，仲有一嚿名門卷啦，名門卷應該都唔使介紹，名門卷都得嗰陣味嘅啫。個炸雞咧，其實我食咗大半嚿啦。相比起兩個拉麵啲肉嚟講咧，炸雞係更加冇特色㗎。除咗佢比較大嚿之外，我唔覺得佢有啲咩特別。如果大家嚟咧，就可以唔使嗌炸雞，慳翻個 quota 食其他嘢就好。咁老公咧就心思思想嗌多個屉肉，咁唔知個屉肉會有幾大份啦？我哋要等到職員過嚟，得閒幫我哋落單先。知道佢睇咗有幾大份。呢度咧成個餐廳啦，即使係而家星期六啦、夜晚啦，都係得兩個職員咯，喺個場度。咁但係咧，佢哋又好忙喎，所以基本上咧就好難揾到職員落單。食到最尾咧，我就叫咗份屉肉啦。咁但係因為佢好耐都冇嚟，咁個湯咧其實已經變凍晒。咁個雞白湯咧就咁樣就咁啤過嚟咧，有陣好熟悉、好懷舊香港嘅味道。我一直都諗唔係咩嚟，結果老婆一食咧就已經答咗我係粟米六粒飯嘅味道。係完全係一模一樣，有冇可能俾我聽點解？喺香港食嘅雞白湯都唔會有咁嘅情況，係呢個係我第一次試到呢邊嘅雞白湯，
佢有粟米肉粒飯嘅味道。如果佢有個白飯倒落去就變粟米肉粒飯，千呼萬喚始出來啊！咁啊細麵就嚟咗啦。其實粗咧就粗，真係粗少少，但係最主要咧一個係曲麵，一個唔係曲麵咯。其實佢應該改名，呢個叫直身麵，呢個叫做曲麵。咁啊一球噶啦，其實都幾大球喎。咁一攞咧，其實都已經索晒個湯。但係加泰肉係平好多，好似兩個9毫9 3蚊，唔會全個食唔飽咯。只會變咗食一個粟米六粒湯麵。自從老婆講完係粟米六粒湯之後咧，我而家覺得我都係食個粟米六粒。幼麵食落去嘅 performance 咧係好過粗麵嘅，因為好似係冇咁鹼水味，加上佢比較吸湯少少。只不過幼麵咧就損失咗一啲拉麵嘅彈性，我覺得佢有啲似上海拉麵嘅幼身版。咁我哋食完出去就同大家講食完嘅感想。A few moments later. 好啦，大家咁我哋咧已經食完出翻嚟啦，埋單咧兩個人咧食咗65蚊，連埋 tips。咁上一餐我哋食印度菜咧都係50蚊，但係仲可以打包食埋第二日，所以咧絕對算唔上話有性價比啊！喺個環境開始講，喺個環境咧係比較細同比較窄嘅，然之後咧佢入邊嘅嗰個人口密度咧係極高嘅 ，OK， 至少喺北美嚟講人口密度極高。加上咧，唔知係咪裝修問題咧，佢唔吸聲，啲人講嘢又好大聲，所以係勁嘈啊！成件事。特別係因為佢入邊好多人都係5至6個人一班人，5至6個人一班人。咁你知道越多人一齊傾偈嘅時候就會越嘈，咁越嘈咧幾個 group 一齊喺度傾偈咧就會好應聲，然之後跟住係真係坐到頭痛啊嗰種嚟㗎係。如果佢隔音做得好少或者吸音做得好少，就可能會好啲嘅。但係依家就好差啦。係啦，跟住咧人手咧佢係完全唔夠啦，因為咧。去到最尾，我落咗個細麵咧，都要等咗成10分鐘。然之後咧，我哋埋單咧，佢都係叫我哋抌低部機，然之後咧去咗執台啦。雖然咧佢係態度好好嘅，但係咧佢真係完全冇人手去理我哋，因為出邊都係喺度有啲人去排緊隊啊，跟住有啲人借廁所啊，跟住總之好鬼多嘢做啦。跟住又要入埋廚房幫手咁樣，佢廚房入邊係2個人，樓面係2個人，所以咧完全係踢晒腳嘅，即係佢人手不足啦。呢個你要記住，今日係星期6嘅夜晚，係啦，理論上應該係全部人手都喺晒，都係唔足夠啊。咁啊，最尾先叫講到食物啦。咁啊，食物咧麵係普通啦，小食咧係普通啦，湯咧老實講咧都係普通啊。肉係最好食。係啦，肉咧鴨肉啊，同埋佢嗰個燒豬肉咧係最好食嘅。佢嗰個好味嘅程度，你需唔需要登過嚟去食咧？又未至於。咁所以我只會俾一個普通嘅評價佢啊。即係你路過肚餓唔使等台。可以入嚟食嘅。咁我哋上一次咧喺東方廣場咧，好肚餓，路過咧食一間印度嘢咧，係意料之外咁好食啦，同埋都係抵食好多啊！就係咁樣啦，下集見，拜拜。